有冇遇過有啲人咧，你又愛佢又恨佢嘅？愛佢嘅咩咧？佢好古靈精怪啦，好多新點子啦，噱頭又多啦，又有反應啦。但係你又好恨佢喎？點解啲嘢咧虎頭蛇尾啊？做咗一陣行去啦，跟住你做幫佢之後咧，佢又好似望下你，覺得你好傻，係咪好嬲佢啊？呢個就係7號性格嘅人。7號性格嘅人咧，最大嘅特色係創造好多可能性。不過原來呢一個古靈精怪嘅7號仔咧，都有佢嘅變化嘅。當佢遇到好多壓力嘅時候咧，其實壓力通常係咩咧？你控制佢咯，你管佢咯，你唔俾自由佢咧，佢就會突然間呈現9柱性格裏邊最固執嘅1號仔。1號仔係點㗎？跟原則做嘢，淨係用佢個方法，一係啱，一係錯。諗下一個本來咁靈活嘅7號仔，突然間變到咁極端，唔聽你講，淨係要你跟佢嘅說話去做嘅時候，你係咪覺得佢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？我講個重點俾你聽啊！我見過好多7號嘅朋友咧，當佢翻工嘅時候，佢真係好似嘅1號仔㗎。佢對於自己做嘅嘢嘅要求好嚴格啦，對於身邊嘅同事交唔交到貨咧，佢會好猛啦，好惡啦。佢哋會形容叫咩啊？雞蛋裏邊挑骨頭。咁因為佢好重視個工作，佢認為做好嘢好緊要，所以7號仔咧係絕對可以成為1號嘅。咁記住。呢個係佢短暫嘅狀態啫。當啲功課做完，啲 project 交咗，佢又回復翻佢嗰啲可愛搞笑嘅容貌啦。不過，如果一個7號仔長期都係佢自己嗰種輕鬆嘅狀態咧，可能有好多時佢做嘢都會虎頭蛇尾。其實一個健康嘅7號咧，最好能夠去到佢嘅自在狀態，因為7號嘅自在就去咗9型性格最有深度嘅 number， 我哋叫5號。5號做嘢咧係好中意專注，好中意深入去認識、去研究，有啲做唔到唔會放手嘅力。但係其實7號仔本身咧有少少虎頭蛇尾噶嘛，唔好玩就唔做啦。所以你當見到一個7號仔能夠完成一個好困難嘅項目，願意捱更抵夜咁樣去做一個 project， 好明顯嗰個係佢自在嘅狀態。除咗有佢7號嘅機靈，佢仲攞到埋5號嘅特色。咁但係最緊要記住，5號加埋7號嘅7號係闊啦，5號係深啦，就會令到一個7號仔咧成為一個更卓越嘅 project leader。咁但係喺眾多嘅性格裏邊咧，又有第啲性格咧，可能重視人多過重視做嘢嘅喎。咁如果我哋而家講嘅未係講緊你，下一次記住聽，可能下一個型號就係講你啦。